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睇上皇頻道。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紫蓮花嘅接法啦。相信大家都聽過，蓮花咧出於泥而不染，觀世音菩薩咧亦都係乘住蓮座噶。唔同紙張咧接出嚟嘅蓮花亦都有唔同嘅功效。今次呢款蓮花紙咧就印上長壽、富貴、平安同健康嘅，同神明祝壽啊、祈福、消災解厄、招過癮都可以用上嘅。睇片之前呢，記得要喐喐手指公 like 呢條片，同埋撳埋個鐘仔訂閱我哋 channel 啊。今次呢款紫蓮花呢，需要用到18張嘅蓮花紙，我建議呢紙張厚身少少呢就比較好接啦。除咗蓮花紙呢，亦都要準備一條尼龍繩或者橡筋。嗱，我亦都有準備一把鐵尺幫手嘅，同埋提大家啦，接嘅過程呢係好講耐性嘅，千祈唔好心急喎。咁 ready 啦嘛，我哋即刻開始睇下點接啦。首先呢，18張蓮花紙就分6組，咁3張紙為之一組啦。咁為咗慳翻啲步驟呢，可以3張一組，一次性咁行動啊。首先呢，就將張紙對接，紙太厚嘅關係呢，所以就要請鐵尺出場啦。咁兩邊呢，就各自對接，好似接道門出嚟咁啦。然後呢，就打洞。嗱，首先呢，我哋將右邊呢道門啦分開，拆翻3道門出嚟先。然後呢，就右下角同右上角分別呢，就接個三角形。嗱，接好呢都一樣啦，將每張紙呢都分翻好，上下呢都要接翻個三角形。然後呢，就到另一邊啦，都係一樣嘅做法啦，都係上下接個三角形啦。然後呢，就再拆翻開，每張紙調整好。嗱，接好呢就會出現3個好似匯豐咁嘅形狀嘅六角形噶啦。然後呢，再分別上下兩邊再對接。嗱，呢個時候呢，張紙非常之厚嘅，所以呢，大家都要慢慢俾啲力去接嘅。接好呢都一樣啦，都係拆翻開啦，每一隻呢就再調整好。咁第一組呢就接好噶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快鏡再接埋其餘嗰5組啦。一共6組咧就接好啦。嚟緊呢步咧，大家要專心留意嘅，每一組咧都要排好方向喎。底下2張咧就背面向天。嗱，面頭第1張咧係要開口面向天嘅，咁然後咧就向入邊對接。
嗱，總之呢個步驟咧係唔可以錯嘅，唔係咧就會好似骨牌效應咁好難搞嘅。所以建議咧大家呢一步咧要專注啲，排好之後咧就可以慢慢檢查多一次。記住啦，係底下兩張背面向天，面頭嗰一張咧就係要開口面向天，再對接。咁好啦，排好之後咧，就將呢一沓厚厚嘅紙咧就對接一下。咁之後咧就可以用尼龍繩或者橡筋喺中間嘅位置紮好佢，再打好個結。紮好之後咧就可以將咁多組咧就打翻開，咁盡量調整翻咧每邊都係均等嘅距離啦，盡量嘅啫。嗱，咁樣咧就已經完成咗一半噶啦。製作呢條片咧係用咗好多心機噶，記得咧幫手俾 like 呢條片，咁就可以鼓勵我哋製作更多嘅影片噶啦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正式開始咧接花瓣啦。要再確定多一次啊，個面咧係上長下短嘅，呢個方向咧先係正確噶吓。咁然後咧就可以揀一組開始噶啦。咁就將面頭第一張咧就向上反起一截。第一層咧就盡量向中心接入一啲啦，咁就要留翻啲空位俾之後嘅花瓣啦。接好咧就要留心啦，接完第一瓣咧就要跳過旁邊嘅一組，單跳咁去另一組嘅。咁同樣將面頭第一張向上接花瓣，大家咧要保持專注，時刻檢查下有冇跳錯，因為精神唔好嗰陣咧係好容易跳錯，自己都唔知嘅。咁如此類推啦。第一層接好咧就會有6塊嘅花瓣噶啦。咁開始第二層啦。咁梅花間竹咁樣接翻啱啱未接嘅組別啦。但係呢個時候咧係會比較難接嘅，尤其係反上去嗰下咧，一心急咧就會好容易反爛嗰朵花瓣噶啦。咁可以點做咧？嗱，大家咧就需要兩隻手一齊做啦。咁就將食指同中指大力咁喺面頭撳實，咁拇指咧就放底下啦，然後慢慢係慢慢啊吓，咁用拇指咧出陰力，一齊發力推張紙上去。呢個過程咧係好講耐性同埋手感嘅。咁總之就係千祈唔好貪快，因為一快咧就好容易扯爛花瓣噶啦。係咪冇諗過接蓮花原來都可以訓練耐性呢？真係一舉兩得噶。嗱，咁如是者啦，接好咧記得要跳過一組，咁就再繼續將面頭第一張紙反起呢個花瓣啦。之後咧我哋就快鏡操作啦。嚟到第三層啦，第三層咧係會比第二層咧需要用到更加多嘅耐性啊。總之記住，慢慢去推起嗰塊花瓣，加油！嚟到第四層啦，係尾二一層啦，繼續努力啊，就快成功噶啦！終於接好4層啦，咁我哋最後一層咧就係荷葉嘅部分啦。其實呢個就簡單啦，只要咧攤翻開每一瓣，然後咧將尖端位咧就翹翻起，咁調整好咧就完成噶啦。
嗱，其實接呢款蓮花咧都幾多細位要留意啊，同埋咧好考耐性啊。我哋真係用咗好多心力先接好一朵噶。希望大家都要 like 呢條片，同埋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，按讚分享嘅人咧，祝你哋心想事成啊！接好呢個蓮花咧，大家亦可以將蓮花攞入廟去化寶啊。不過好多人都會問，香港邊度仲有即場化寶嘅廟宇啊？嗱，大家不如留言話俾我哋知邊間廟做得即場化寶啊！嗱，化寶嗰陣咧，大家可以先化咗壽金，然後咧就再化呢個蓮花嘅。嗱，若然供俾觀世音菩薩的話咧，亦可以再加多一個寶座喺座上面咧，再供蓮花。嗱，如果呢集反應好咧，有機會就再同大家分享蓮花寶座嘅接法啦。嗱，記得有咩經驗分享都要留言話俾我哋知啊，同埋一定要留意同訂閱我哋 channel 啊。我哋嚟緊咧都會分享更加多嘅元寶接法同埋玄學嘅資訊。我哋下個禮拜見啦，拜拜。